歡迎翻到嚟節目現場，你而家收睇緊嘅係蓮花衛視現場直播互動節目《澳門開講》。我哋今日探討嘅就有關少年感化院嘅老師權益問題。歡迎各位打電話嚟一齊討論，電話係2878919228789192。網民朋友亦都可以參與網上討論同埋網上投票㗎。我哋而家先睇下今日網上投票嘅問題啦。咁今日嘅問題就係話，咁有少年感化院嘅老師指出咧，受到院方喺工作上面挑剔啦、玩針對啦、製造惡性壓力等不合理嘅對待。咁你對於少年感化院嘅包工老師問題有啲咩睇法呢？4個選項 ：A. 教師權益被侵犯 ；B. 相關法規唔完善；C. 弱勢群體應該受到關注；而 D. 就言過其實、故意炒作。我哋睇一睇一啲網友嘅言論啦。咁有網友講到咧，就話其實覺得好可憐啦，呢個就係澳門啦。咁啊，佢希望咧同類嘅事件就唔會再次發生啦。咁就有網友講到咧，話教師權益被侵犯，弱勢群體應該受到關注。咁就有網友講到話，世上係有好多唔公平嘅事，呢個只係冰山一角啫。咁但係另外都有網友就講到話精神崩潰，佢東家唔打打西家，有咩好崩潰呢？咁而崩潰可見係抗壓性不足，而家仲可以攬住媒體申冤呢，就好過好多打工仔添。咁啊，其實關於今次呢個事件呢，就係源於呢個包工嘅老師啦。我哋一睇一睇，即係何謂呢個包工嘅老師呢？咁啊，其實以包工合同嘅聘任呢，就係包工嘅老師啦。咁除咗每個月嘅人工之外，就冇任何其他一般公職所享有嘅一啲嘅津助啊、保障等等啦。咁啊，法務局局長張永春呢，回應議員質詢嗰陣時就講過，咁法務局嘅人員編制呢，就冇相關嘅老師職程。咁所以當初就選擇用呢個包工合同嘅形式咧嚟聘請呢批嘅老師。咁其實呢批嘅老師咧，對於今次嘅權益問題咧，就反映咗佢哋提出訴求之後咧，就發生咗7宗罪喎。咁我哋睇下其實邊7宗罪咧都有啲相關嘅資料㗎。咁啊，第一個咧就係師生聚餐嘅時候咧，教師就冇得參加。而第二咧就係包工合同退休冇保障啦。第三，多次無理換辦公室，環境擠迫。而第四咧，食飯時間開會，懷孕嘅老師頂唔順啦。咁第五就係態度大轉變，質疑一啲老師嘅教學理念。而第六咧就係假期申請咧去留難老師。而第七咧就係開會嗰陣時強迫錄音。咁其實咧，我哋今日都有訪問咗一啲少年感化院嘅老師㗎。我哋而家睇睇片先。喺呢段期間，自己喺呢幾個月期間咧，根本就係瞓唔到覺。每次瞓覺咧都好驚。返工就好似喺地獄咁。今年2月，少年感化院9名老師要求院方改善而家嘅包工合同待遇，但係過咗半年嘅時間，老師們話唔單止訴求冇得到正視，而且喺過去幾個月當中，院方嘅態度180度轉變，用多種無理嘅方式威脅老師，令到佢哋每日返工都心驚膽跳。永遠都係揀我哋放工嘅時間。係嘛？咁即係我哋正常人冇所謂啫。咁但係大肚婆你咁樣，佢啱上完堂，你又唔俾佢食飯，喺度餓足佢成粒鐘咁樣。同埋我哋呢個評講咧，即係唔同出面嘅，出面係善意嘅評講嘛，呢個係惡意嘅評講嚟噶嘛。佢哋淨係彈你呢樣唔好，嗰樣唔好咯。好似變咗我哋一個被人哋去隔膜咗一群，好似好即係以前係好好嘅，之前有啲同同事打招呼啊但係貼咗之後呢，好似同你都唔識咁嘅感覺，打招呼都好似唔敢同我哋打招呼，好似我哋係怪獸咁嘅感覺。佢話做出年嘅列點教案唔係一份科目，而係可能係4、5份、6份。咁喺19日裏面，究竟點樣做呢？我哋計過晒時間都冇可能做30分鐘做完一節嘅教案，都可能要做成3、4個月先有機會做完。個師生聚餐呢，就改咗名，唔知佢改個名叫午膳短聚，咁就話呢，老師係無需參與嘅。咁個日期呢，就同我哋師生聚餐係同一日、同一個時間，咁所以我哋就點解老師無需參與呢？老師們表示希望法務局能夠出手調查涉嫌違規嘅主管，還佢哋一個公道。而院方方面暫時並冇回應有關嘅指控。好啦，咁睇完片翻嚟咧，同我哋嘉賓傾下偈啦。咁首先問下郭議員先啦。咁我知道其實你都一直長期關注開今次呢個事件嘅啦。其實對於今次嘅事件，你有咩睇法？首先好讚揚櫃台呢個團片，因為做得非常之好。其實睇團片呢，訪問到啲老師，你就會感覺到已經知道係嚴重嘅問題嘅。
頭先有位老師佢講到啱先我寫出嚟嘅一個地獄，同埋佢哋自己感覺到佢哋係怪胎。其實形容詞已經係表達咗出嚟惡劣嘅環境。包工合約咧，歷史以嚟回歸至今天，特區政府都係咁樣形容嘅。咁其實唔係淨係少年感化院，仲有其他地方都係用緊包工合約。只不過呢啲公務員呢唔夠膽，好似佢哋咁大膽出嚟反映呢件事。法務局講到佢哋做唔到，幫唔到佢哋，因為佢哋冇嗰個職程，裏邊嘅編制做唔到。咁我想問，回歸就嚟13年，每年都有呢個問題。其實呢個包工合約呢個問題呢，唔係今日誕生出嚟嘅，係回歸每年我都要擔心呢個問題。每一年都有公務員嚟我度反映投訴，結果點呢？結果佢哋自己離職轉工揾第二份工。咁點解法務局每年都做唔到嘢呢？而點解法務局冇問責嘅呢？咁其實你淨係識得講冇職程冇編制，但係你唔會解決嘅問題啊嘛。其實第一，首先呢，我哋要講呢，包工合約唔係一個勞務嘅合約，包工嘅合約係一個冇上司同下屬嘅關係，係一個形式。你攞咗一啲工程翻屋企做，做完呢你就收錢。由於佢唔係一個勞務嘅合約呢，呢一班老師就冇公積金，佢哋冇希望嘅。佢哋老嘅時候呢，最多咪去教青去嗰個社會機構攞每一年嘅養老金又好，乜嘢津貼又好，係咪想呢一班人咁樣呢？咁其實佢哋係絕對有資格嘅，佢哋全部都係有師範、有高等學府嘅文憑，係教青局認可，俾機會同埋容許佢哋教啲學生。兼夾仲有一個呢，佢仲係醫科㗎，暨南畢業嘅醫科，幫埋少年感化院睇啲學生嘅。咁點解會咁樣呢？其實包工合約呢，佢係冇醫療保障，佢冇假期嘅，後來先至俾個假期佢哋嘅。當初開始嘅時候乜都冇，零雞蛋。後尾呢，一次次呢就開始俾啦，俾咩呢？11日嘅假期啊，醫療啊。但係至今呢一班老師，佢哋係冇其他嘅。但係呢，責任同埋嗰個義務呢係捉晒。第一，佢要申報；第二，佢唔可以兼職；第三，佢唔可以呢入賭場。即使責任同埋義務呢係捉晒，但係其他啲嘢呢，全部都係剝削佢哋嘅。咁點解要咁做？我都至今都揾唔到個答案。但係其實嗰個包工合同嘅嗰個制度要解決，喺法律層面或者技術層面係咪真係咁難呢？喺法律上嘅層面係好容易，我想強調，非常之容易解決，只要雙方草擬一個合約咯，勞務合約咯。咁你點解我哋有勞工法㗎嘛？我哋有公職法㗎嘛？雖然而家我哋政府部門，我做咗幾次嘅書面質詢，要求所有公務人員呢裏邊工作必須要政府立公職勞務合約。咁而家特區政府應承咗啦，年尾呢行政公職局就嚟咗立法會就答高生，你唔使擔心，年尾我哋有一個法例呢會入嚟立法會呢，就會立法有關政府部門裏邊員工嘅勞務合約。咁但係喺過程之中，而家全部都係冇法律嘅，即係一方面勞工法唔適宜用喺政府公務人員，但係公職法呢，佢又唔用啦，即係佢兩邊都唔湯唔水。但係唔等於呢冇辦法㗎嘛。你可以用民事法裏邊草擬一個合約，雙方同意立晒所有政府部門嚟計教青局嘅老師嘅福利應該俾翻佢哋㗎嘛。基本你第一樣嘢你要有公積金㗎嘛，你要有醫療啊嘛，你要有22日嘅。即係有義務就冇乜權利，或者去問下老師嘅睇法啦。其實老師都想了解翻，就係而家你個情況，譬如都我相信大家從媒體都知道，可能一啲就基本嘅薪金之外呢，一啲基本同其他公職類同嘅保障呢，或者甚至退休呢，其實都係冇嘅。其實一個情況係點，同埋嗰
嗰個合約嗰個期限係咪好似都比其他人一般要短啊？係咁，其實我首先都要多謝係聯發衛視啦，俾呢個渠道我哋可以講翻院方近呢半年嚟對我哋嘅態度上面嘅改變啦。咁其實頭先阿高議員講嘅嘢，其實對我嚟講係全部都係事實嚟嘅。係啊，咁你話關於我哋嗰個合約期，咁確實我哋係可能比一般，尤其是係同一般公職人員咧係唔同噶啦。我哋約咧係半年一次嘅，半年做一次，咁就唔係一年一次嘅。咁福利上邊，我哋事實上真係只係半年裡面得11日嘅有薪假期。其實就係咁多噶啦。係啊，咁但係我要強調就係我哋同其他喺我哋院裏面係教青局派嚟嘅教師咧，我哋所面向嘅教育對象咧，即係學生咧，係完全一樣嘅。我哋全部大家都有受到教青局認可嘅學歷啦。我哋嘅課程係跟足學校嘅教學大綱去做啦。我哋用嘅試卷啦、測驗卷啦，全部都係要經過校方去核實準確，我哋先可以用嘅。甚至乎我哋院生讀出嚟嘅成績係教青局認可嘅，所以我肯定我哋就係教師。係啊，但係自從申訴事件之後咧，院方就開始就呢個我哋個專業上面咧就去扭曲，甚至乎局方試過早排喺《澳門日報》啦某一啲媒體啦，咁係話我哋有部分嘅教師咧係冇呢個教師專業嘅。咁其實我覺得咧就即係作為局方，我相信佢哋誤導絕對係一個誤導啦。首先係對我哋嘅學生係一種侮辱咧，亦都係。如果假設佢講嘅嘢係成立嘅，既然我哋係一個不合資格嘅教師，咁我哋何來會教到一啲即係而家就有老合資格嘅學生呢？師之名，就但係一啲實咧就完全係冇啦。我哋要聽一聽家庭觀眾嘅電話先。有陳生在線，陳生你好。係你好。你好，陳生請講啊。係咁啊，就了解過咧呢個情況咧，睇你播出嘅新聞啦，就了解過呢一排咧咁少年感化院嗰個情況啊。咁我想講一講兩個問題。即係我之前咧，因為我自己係教書嘅，咁我之前有朋友係喺感化院入邊做嘅，係啦。咁嗰陣時應該我諗係十年前到啦，我喺入邊做嘅時候，10年前到。咁當時咧，佢同我講咧，就話係一個勞務合約，但係今日我聽到翻嚟咧，就包工合同喎，係咪一個退步咧？我感覺，即係之前係勞務，咁依家係一個包工。咁樣，係咁同埋咧，嗰個叫做合約問題咧，咁當時我就諗咧，就話嗰陣時喺2000年嘅時候，似乎個環境都唔係咁好啊。咁我覺得咧，共度時間咧，咁我覺得都可以接受嘅嗰時係嘛。咁嘅情況個環境唔好，咁大家都即係政府都可能嗰個經濟方面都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後來經濟慢慢好起嚟啦，咁。我聽講一啲政府部門咧，都好似係有啲勞務合同嘅員工咧，都開始轉咗散位。咁我就好奇怪，點解稅務局方面呢班老師即係唔做呢樣嘢咧？即係咩目的咧？係咪因為覺得我哋用呢個方法可以好啲控制啲老師咧？咁嗰啲人我就唔係好清楚嘅，將佢反映下嘅。咁同埋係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嗰個教案啊。即係我哋教書咧，就會清楚個程序點做。即係譬如話，一般情況嚟講，咁學期頭嘅時候咧，都會做一個叫做教學大綱嘅。係，即係唔係叫教案，係教學大綱，只係列出嗰一年大概嗰一級嗰一科大概要教啲咩內容，即係基本完成啲乜嘢。但係教案就唔係咁樣做法咯，即係應該係按照實際情況去進行調整，即係覺得係話如果用10零20日咁樣做晒全年教案，呢個係絕對唔合理嘅。係咁我就覺得喺感化院入邊處理呢個教學部分嘅人員，即係我感覺到好唔專業，好唔專業。我之所以打上嚟係因為咧，因為我第一我見到係呢件事係唔公義嘅，第二就係話咧，作為納稅人咁樣。我哋即係話政府部門請一批人去處理呢班嘅青少年，咁樣對將來嚟講，佢哋接受一啲咁嘅教育
即係話如果一批人做啲咁嘅嘢去壓迫員工嘅話，即係其身不正嘅時候，即係點樣去教導呢一批即係喺我哋眼中係有問題嘅青少年呢？明白。即係我再講下呢樣嘢。好，陳生冇其他意見添？係咁多。好，多謝晒阿陳生嘅電話。咁啊，陳生自己都係老師啦，咁都其實對於呢樣嘢都似乎覺得唔係咁合理，唔係咁公義。其實咧，陳生講得好啱，因為裏邊嘅問題咧，始終都要教青局咧去監督同埋督導佢哋裏邊究竟呢一班老師所教嗰個質量同埋質素係點嘅。我希望咧教青局可以加入嘅，因為我哋澳門而家面臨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嗰個教育水平程度，我哋嘅將來我哋啲年青人出嚟呢個經驗係社會俾佢嘅，但係佢嘅基礎究竟我哋嗰個學校教緊啲乜嘢個水平，需要呢有一個比較客觀獨立去審同埋睇個質量。如果我做唔到呢樣嘢呢，就好慘。其實政府要公平公正處理嘅。其實而家今時今日我哋喺度講緊呢一班老師係冇合約嘅。自從發生咗呢件事之後呢，佢哋用嗰啲咁嘅手段呢，打擊你嘅士氣，搞到你人生彷徨，翻到屋企家庭呢又擔心，因為而家應該7月尾呢嗰個所謂半年嘅合約呢，已經過咗成個月啦，但係仲急唔俾一個合約佢哋，即係個所謂嗰個包工合約，連包工合約都冇。即使而家佢哋翻緊工係冇合約嘅，你係咪羞恥啊？係好難接受。點解咁做呢？就剝咯、磨練咯、打擊你嘅士氣咯，就希望佢呢，佢哋自己走。最好啊，佢哋全部都唔好教書啦，全部自己走啊，咁啊一天都光啦。但係佢而家又做唔到呢樣嘢，因為已經曝咗光啊嘛。所以我覺得咧，呢啲咁嘅醜聞咧，教青局咧係一定要做。其實我做咗封信俾教青局嘅，咁咧但係我收個回應咧，我唔係好開心咯。我覺得咧教青局咧，既然佢自己都有派公立學校嘅老師去嗰度教，但係始終教青局唔能夠洗手咧，就話咧呢一班老師唔關你事，即係唔關佢哋事就唔理，由得佢哋自生自滅。咁啊，你係唔係對啲學生咧都係有咁嘅責任呢？係咪我唔理㗎啦？我淨係理嗰啲老師，公立嘅老師、私立嘅老師唔關我事，學生都唔關我事，唔得㗎嘛！你要整體，你要睇我哋嘅未來。我哋係一個國際都市，我哋唔能夠有呢啲咁嘅醜聞出現。其實咁樣發生呢，對於無論係老師定係學生都好大影響。或者我哋而家先去一去天氣報告，轉頭翻嚟繼續探討有關少年感化院嘅老師問題。歡迎翻到嚟節目現場，你而家收睇緊嘅係蓮花衛視現場直播互動節目《澳門開講》。我哋今日探討嘅就有關少年感化院嘅老師嘅權益問題。咁歡迎各位家庭觀眾打電話嚟一齊討論啦。咁就同我哋嘅嘉賓傾下偈啦。咁老師頭先都提到，其實就係話作出呢個投訴之後呢，似乎有一啲更加唔公義或者唔合理嘅情況發生咗，或者同我哋都簡單講一講。係。咁或者我講之前，我都覆翻頭先有位網上嘅觀眾啦，佢都話你哋既然咁辛苦，咪就唔做咪得咯，係咪先？咁其實呢番説話咧，喺我哋8月頭啦，我哋同局方見面嘅時候咧，咁其實局方嘅人員都曾經講過相類似嘅嘢嘅，即係話你哋其實想解決你哋所謂嘅煩惱啊，咁大壓力啊，其實咪用可能局方寫出嚟嘅就係可以轉工咪得咯，咁樣係啊。咁我覺得係對於我哋喺少年感化院最少工作咗5至11年嘅同事咧，係好不負責任嘅，亦都係好唔尊重嘅。咁當然我明白到所謂嗰啲不公平事件一定係度度都有㗎啦。我相信唔係淨係少年感化院有嘅。咁但係我要強調咧，就係雖然喺外人嚟講，可能好多嘢都係小事，咁但係我要強調就係佢個密度係好高嘅。譬如頭先有位都叫同業啦，曾經係教師講到啦。咁我哋要喺19日裏面去完成1年嘅工作，係啊。咁可能教案咧唔係個個都好清楚嘅，即係你唔係做教師，可能唔明白個教案。我或者用另外一個比喻咧，咁可能會貼切啲。係啊。咁即係話，譬如就係一位先生叫一位女士就係你幫我喺19日裏面同我大概準備36000份嘅餸啦，咁樣。咁我諗呢個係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沉重嘅負擔嚟嘅。咁唔單止係咁，我要強調嘅，唔單止係咁，因為所謂19日裏面
做1年嘅教案咧，因為我哋全部老師咧其實都係跨級嘅，係啊，咁即係話如果佢教3級，佢係要做3年嘅教案，即係相當於3倍嘅係啦工作量。咁我哋最多嗰一位同事咧，其實佢要喺19日裏面咧係去做11年嘅嘢嘅，嗯，即係等於會用翻頭先個例子，就係嗰位女士咧要喺19日裏面咧，可能要做如果係3萬幾照乘上去啦，就30幾萬份嘅餸菜咯，係啊。咁但係問題你煮唔到咧，你要同呢位先生解釋嘅喎，即係等於我哋我諗呢個交唔到負荷好明顯已經係可能比平時唔合理。我哋聽到個家庭觀眾嘅電話，有阿林生在線嘅。林生你好，係你好，係啊，林生請講啊。其實就好簡單啦，呢個問題咧，即係回歸到而家13年咧，好多人都中意阿林生可能離個電視機遠少少好啲嚇。我明白。咁啊，唔該你。 OK， 好冇啲啊而家？喂，喂，係。而家好冇啲啊？可能仲可以仲遠多少少，因為有啲干擾熄咗咯喎已經。喂。係阿林生。喂。係請講啊。係咪好啲啊？係差唔好少少。OK。熄咗咯喎已經，應該唔關我事，應該係你哋嘅事。你請講。其實就嗰個回歸前回歸後。而家回歸13年啦，係咪？係。好多人將回歸前、回歸後作一個對比，好中意嘅呢樣嘢。就係回歸前如何，澳葡政府嘅時候點樣管治混亂啊，如何。回歸後好似一片光明，哇！好似係已經上咗天堂啦，就已經爭啲進入烏托邦啦，爭少少啫，係嘛？其實你有冇諗過回歸後比回歸前更多嘅問題出現呢？回歸前好多時問題呢係澳葡政府有心而無力。因為收入嘅問題，所以產生好多呢。嗰啲合同工或者阿高天賜議員就好清楚，其實嗰陣時咪叫合同工嘅編制外僱員冇辦法，因為一旦佢進入呢個編制內呢，就政府要負擔好多福利諸如此類，對個財政會有構成好大壓力。而喺財政不明朗或者係有困難情況之下呢，呢啲係冇辦法嘅，只能夠係睇餸食飯呢個。同澳葡政府其實係完全無關，但係回歸後，澳門政府嘅財政簡直係驚人數字嘅增長一個東亞運啊、葡語運啊、咩室內運啊、湖運使咗100幾億，呢100幾億如果用嚟做實事的話呢，澳門基本上而家問題都解決晒啦。但係佢唔選擇用嚟做，係用嚟面子工程，好學唔學咗大陸嗰個政府嗰套，最緊要有面子工程，最緊要搞得風光光有獎先，有影相有拍掌就 OK 啦。至於實際問題解唔解決呢？係冇問題嘅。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呢，好在有高天賜呢啲咁嘅議員喺度，正所謂明知不可為而為之，奔走呼號。如果唔係呢，就澳門立法會嗰個政治生態一到舉手呢，政府好唔好？政府支持嘅過唔過？其他嘅意見要唔要？唔使討唔討論無需。結果就係所有嘢呢，就原地踏步，甚至係向壞個方向伸展。因為政治生態唔健康呢，所有行政生態都唔健康。政治係根本啊嘛，一棵樹個根爛咗，點會棵樹生得好茂盛呢？明白。好，林生有其他意見添？仲有個最後嘅意見，就係呼籲所有，如果包括教師又好，被教嘅人都好，包括對呢個而家目前現狀不滿嗰度，去投票嘅時候，唔該本住自己嘅良心，本住自己意向去投。OK，明白，好多謝晒林生嘅意見。我哋聽到位蘇生嘅電話，蘇生你好，喂，蘇生，係你好，係你好啊，請講啊。係咁，各位主持你好啦，我問 OK， 咁我就會即係我覺得因為其實今次呢件事其實好話唔好聽，呢樣嘢可大可小，因為睇翻嗰個報章，我哋睇到啦。咁你其實係話仲即係點樣講將啲人我哋叫卸膊你明唔明啊？將一啲話啲學生教唔好就話係就係話啲老師嘅職責。如果一個團體一個我哋叫 teamwork 啦，做得唔好，唔係話怪啲小朋友去做唔好，你明唔明啊？啲小朋友做唔好咪教咯，你唔好俾嗰啲壓力俾啲老師。即係你話 contract， 咁你白紙黑字寫到明 ，OK？ 你白紙黑字寫到明，everything in
black and white。咁好話唔好聽啦，你炒人都要有個理由，你又無厘啦更，你又話突然之間又出個 memo， 我翻工人哋出 memo 都隔幾日啦，好話唔好聽，係咪先？我翻工嗰個機構，你出 memo 啊，都會坐底係2到3日俾大家準備下。你啊冇事前冇準備，我突然間我下晝就咁樣，突然間隔一日又冇通知嘢，叫人哋搬嗰啲房喎，即係仲要搬到一啲去啲話係聽翻嚟，仲要話係一啲已經好舊嘅活動室啊嗰啲咁嘅嗰啲咁嘅嘢。好話唔好聽，個心理都學大家話齋，你搬咗大屋搬細屋啊，咁人多咁擠迫啊，係人都谷出個病啦，何況仲要話係受壓力，又要受人壓力喎，又要睇住你個頭去做嘢喎，你驚唔驚啊 ？Otherwise， 你話係啲小朋友有問題，講真，有邊個冇犯過錯？你即係嗰啲所謂入面嘅高層講到，因為我有個朋友同我講呢，佢哋喺嗰度即係點樣講啊？喺嗰度參觀過城市嗰啲啊，即係打開道門咁樣，可以俾人哋睇下。我都喺嗰度參觀過。哇，講到好似好威咁樣啊！話好有 discipline 啊，好點樣啊？咪又係即係衰仔啲講嘅，咪又係一嚿屎。而家你上面又話佢，我好記得佢嗰度寫咗一句説話嘅，佢黐咗一句説話嘅，我好記得嘅。合理要求、合理表達、合理接受，係咪真係咁合理先？如果連啲員工認為唔合理，既然係學佢哋話齋，突然間朝令夕改，OK， 突然間將啲 order memo 嗰啲嘢，突然間喺你哋幾個鐘頭發出嚟，OK， 呢啲叫合理要求咩？明白。好，或者同阿蘇生傾咗嚟先好嗎？多謝晒你嘅意見啊。咁啊，其實頭先都講過啦，除咗工作量嘅問題啦。其實仲有冇其他真係比較具體嘅事例，就係真係管理上其實好似投訴咗之後出現咗啲問題，因為咧其實政府咧曾經都回應過就係話，好似調查過後咧就未出現投訴所講嘅嗰啲剝削嘅事件喎。阿老師點睇先？我只係可以講咧，就係我哋喺申訴書裏面寫嘅嘢咧，全部都係事實。咁至於而家院方其實咧同埋局方咧就話已經進行緊一個內部調查嘅，但係我唔明白。喺個調查仲未開始，局方已經表明咗院方之前所做嘅不當行為呢係合法嘅。咁我覺得係未審先判。係啊。咁我係完全質疑呢個所謂內部調查嗰個客觀性。係啊。其實最痛心呢，就係我見到件事老師大咗肚。竟然呢可以令到佢冇飯食，特登 hold 住就嚟收工嘅時候1點鐘就叫佢開會，明知佢下晝3點鐘要教書，令到佢中午冇得飯食，開始暈，急急腳揾架黑色嘅車佢返屋企，驚有事就打幾個電話。當我身為一個議員喺立法會度講呢啲咁嘅説話，我會諗到一樣嘢就係咩呢？點解呢個特區政府呢唔會嚟問我需唔需要承擔呢個責任？我所講嘅嘢係咪真定係假？呢個亦都令到我諗10個墓地嘅事。當初都係冇事㗎，政府做得非常之啱。而家我哋見到乜嘢呢？檢察院開始有嫌疑犯。咁你而家既然我提咗數，講咗呢件事，投咗訴之後講咗呢件事，係咪行政法務司要揾另外一個獨立嘅部門查呢件事呢？點解唔係一視同仁呢？我記得又有一件事，財政局一個副局長，因為個蘭桂煲啦200蚊，佢就買咗翻嚟，喺個拍賣嘅時候，結果呢，行政法務司呢就要查財政局嗰度，唔關佢事嘅，就革咗佢職。佢上訴去到法院。法院話佢無罪，係咪要還翻個清白俾嗰個人呢？冇喎，石沉大海。咁呢個人如果係清白，你係要還翻個清白；如果係有罪，就要有罪。咁呢件事嗰個大肚婆講咗咁多次，點解唔去查呢？點解唔係一視同仁呢？即係我覺得呢，但係果然覺得今次嗰個調查嗰個過程啊，其實個透明度或者佢自己噏出嚟，你局長自己噏出嚟冇事喎。
咁邊個信你啫？即係好似我抄牌，我話入咗銀仔，警察嚟抄我牌，跟住我話呢，我冇事㗎。咁你可唔可以得㗎？你唔可以咁做㗎嘛！你冇理由你自己犯案自己查翻你自己㗎嘛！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其實呢啲事呢係冰山一角。我希望你哋老師呢唔好擺喺心，只係你哋咁樣。其實成個公職裏邊呢都係腐爛緊嘅，因為冇高官問責。首先就係冇咗個高官問責，你一次咧下落嚟呢，嗰啲局長都唔需要承擔責任，因為佢嘅頂頭呢，佢嘅司長唔使承擔責任啊嘛。所以呢一日呢，其實咧行政長官你唔換人呢，你又好難搞㗎。而家冇可能呢，你已經回歸有13年呢。啲司長做一世嘅，要換咁俾啲年青人做擔當呢啲重要嘅職位嘅。如果唔係，我哋啲後浪點推前浪呢？做唔到呢啲嘢，我覺得我哋而家已經係變成一個國際都市㗎啦。我哋唔可以呢啲咁嘅醜聞咧出嚟嘅。你講幾多樣嘢都冇用㗎，人哋唔會信你㗎嘛。但我想問下老師，其實頭先講過咧，嗰個調查或者話聽取一啲雙方或者幾方嘅供詞嗰方面，其實局方或者相關政府部門、法務局又好啦、教青局或者甚至公職局又好，其實有冇同你哋接觸過？嗰個情況大概係點？我哋最近只係收到一封信函啦，咁係俾我哋個別嘅老師啦，我相信係咁就話個調查咧，其實就喺8月9號就展開咗㗎啦。咁但係去到今日8月24日啦，咁我哋都仲未有一位同事咧係被邀去叫做助查嘅。咁所以我只係清楚記得就喺調查之前，咁局方官員就係多番強調就係院方所做嘅嘢咧，全部都係合法嘅。係啊。咁在場亦都有嗰個應該係今次內部調查嗰個調查主任都會在場嘅。咁我所以係非常質疑嗰個公正性咯。咁頭先主持問到就係話申訴事件之後，咁有啲咩事情發生咗？我要強調就係其實我只可以講係今年2月份到而家嘅啫。因為其實之前其實係真係冇嘢嘅。講真，如果真係話個環境惡劣到咁呢，我相信覺得一個正常人係唔會喺度留到11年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匪夷所思嘅一樣嘢嚟嘅，係啊。咁但係申訴完之後就係話，譬如假期上邊啦，咁我哋按正常情況去申請休假。譬如我有個同事，咁佢今晚黑11點鐘就要飛啦，離開澳門展開佢嘅新婚假期。咁但係唔知點解去到今晚我哋放咗工之後，接近夜晚嘅7點鐘，院方先至話批佢嘅假期。係啊，但係之前係咪有批過嘅？之前已經係按正常程序咧，係入咗申請表噶啦。咁同時亦都係一直去追問我個假期究竟係批咗未咧？咁得到嚟嘅結果都係待查中。咁去到放工嗰一剎那都仲未得。咁亦都係提到就係叫做唔同嘅同事，我哋院方對我哋有個唔同嘅標準嘅。咁譬如頭先嗰位同事話點解咁遲先走得呢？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我哋教學部嘅主管咧就話原來呢位同事咧就嗰個考試嘅答案卷咧就用咗鉛筆去寫答案，咁就話必須要佢即刻用翻晒原子筆做妥晒啦，先會考慮去放。即係基本上就可能係一啲具體嘅事例，可能可以講話百般刁難啦，同之前係完全唔同。我哋聽到家庭觀眾嘅電話，有袁生在線。袁生你好。你好啊，主持。你好，袁生。高議員好。你好。同埋呢個可憐嘅老師，你都好。今日咧，我真係我想咧轉頭咧，我真係想咬政府先嘅。首先就係、你睇下，每次立法局會議裏面，每一個問答只有一個，提多個都唔俾。提一個問題唔緊要，你將呢個問題針對性去解決同去解釋翻俾人哋聽，增翻啲知名度。就算係我哋今日呢個問題都係好簡單一樣嘢，係嘛？其實咧，喺感化院做老師嗰個壓力咧係非常之大嘅。喺幾年前，我亦做過一個監護人，我唔係人哋嘅親生老豆咁送咗入去感化院，法官同我講，佢如果家長加一個家長咧就冇知識嘅，而另外一個家長咧就要飲酒咧，一係飲到黑嘅，即係根本上就冇家教。我哋講嘅一句說話講，係嘛？咁令到佢咧走上咗一個犯法嘅條路，但係佢未成年。好啦，4個原因咧，
佢出現幾多個呢？自身原因、家庭原因、學校原因，以及社會嘅原因，造成佢要入到去嗰度。其實4個原因之後歸納一個原因就係佢社會頭腦簡單，令到佢對社會嘅認識不足。嗰個學生咁走到去感化院，你睇下一大堆咁嘅事情入到去嗰度，先生嘅壓力有幾大？佢哋嘅老師嘅壓力有幾大？到咗今時今日，佢咁對到老師，我哋可以講市民一句，家長又好，站喺個角度，痛心疾苦，簡直就係嘛？做我哋嘅高議員，佢每日佢話要提出乜嘢咧？佢瞓咗覺，攝高手頭又係諗咗乜嘢咧？都係嘔心瀝血咁樣同政府傾嘅，俾嘅就係一封信。而嗰封信有冇守好自己嘅承諾咧？有一個問題嚟嘅。我從來未見過佢有一封信咧係兌現嘅，可以咁講。好，明白。袁生有其他意見添？好多問題咧，你要知道，你反而咧不公就喺邊度咧？就對佢哋虐待咁，係嘛？明白。或者同阿袁生傾到你先好嗎？多謝晒阿袁生嘅電話。我特別想提一提嘅法務局嘅問題嚟嘅。係。首先你法務局嗰邊咧，對於未成年嘅犯罪少年嘅身心健康嘅發展咧，未有創造一個良好嘅條件，有效咁防止同埋減少咗佢嗰個未成年嗰個犯罪。檢察機關咧就未做到3大點，一點就係教育、挽救同埋感化，係嘛？咁所以呢幾個方面上咧，我就非外提話方面咧，咁所以咧變成咗咧，佢搞埋咧呢啲基礎咧做唔好嘅話咧，事情麻煩嘅嘢就多啦，慢慢谷入去啦，係嘛？明白。好，但係真係要同阿袁生傾到先啦，好嘛？多謝晒阿袁生你嘅電話。咁我哋今次時間差唔多，廣告之後繼續探討有關少年感化院老師嘅問題。好，歡迎翻嚟我哋嘅節目現場啊！我哋今日探討嘅就有關少年感化院老師嘅問題。而家電話旁邊有馮小姐在線，馮小姐你好。你好啊！其實咧我係咁，我有睇過佢哋嘅報道，覺得佢哋真係好慘。我覺得佢哋咧係你好。請講。好。咁咧，我覺得佢哋好同情佢哋遭遇啦。但係我想知咧，咁既然各方話根本冇呢個職情存在嘅，咁點解又會聘用佢哋成10幾年呢？咁各方究竟有冇去檢討過呢一種嘅模式，究竟啱唔啱呢？咁如果佢覺得一直都唔存在嘅，咁點解又要請呢班老師呢？咁喺少年感化院入邊，佢覺得教育究竟重唔重要呢？好，阿馮小姐有冇其他意見添？同埋我想知啊，咁如果佢哋呢班老師而家出到嚟，好似將件事搞到好大咁樣，咁佢哋怕唔怕遲啲會被人秋後算賬呢？或者呢件事平息咗之後，隔一陣間可能呢段時間唔會有問題，但係過一段時間會再有問題呢？好。佢哋會唔會得到最應有嘅保障呢？係。好，明白。阿馮小姐有冇其他意見添？冇啦，唔該晒。多謝晒阿馮小姐嘅電話。咁高議員啦，點樣保障翻佢哋？我覺得阿馮小姐講得好啱，因為佢哋一定有個秋後算賬嘅。但係我覺得全部啲老師係英雄，因為佢哋唔單止為佢哋，係為埋所有政府部門有包公，因為包公唔係淨係少年感化院有嘅，其他啲政府部門頭先我都有咁講都有。但係佢哋唔夠膽行出嚟嘅，因為點解呢？供緊樓啦，供緊車啦，要養家庭啦，有細蚊仔啦，冇辦法嘅，為咗生存，佢要收聲。但係佢哋勇氣，佢哋夠勇氣，所以佢係我哋嘅英雄嚟嘅。第二樣嘢就係點解咁長時間，局方話有需要職情，咁佢哋仍然得個包公。唔好忘記2009年呢係職情頒布咗出嚟嘅，點解當時唔做呢？仲有一樣嘢啊，我哋唔係今時今日誕生個特區政府啊嘛，每年2001、2002、2003、2004，而家2013啦就嚟，點解仲有包公嘅呢？即係呢樣嘢其實要睇翻個歷史呢，其實當時呢
仍然咧仲衰過包工都有嘅，時鐘嘅啫，係公職人員喺啲政府部門咧斷鐘計嘅，每個鐘幾多錢，30蚊、40蚊。但係呢啲時鐘咧係幾年嘅工作嘅喎，唔係話嗰啲學生喺政府部門嗰度做嘢喎，佢係翻工放工有卡片，長期嘅短工，長期嘅係啦，長期嘅時鐘。我哋或者都把握時間聽到位家庭觀眾嘅電話，阿陳生。係你好啊，陳生你好，係，我想反映翻咧，咁我喺嗰度做嘢嘅，咁樣咧，佢哋你都係少年感化院嘅職員即係老師嚟嘅，係啊，員工嚟嘅，係，咁樣佢哋呢度咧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冇個輪班津貼，因為我哋係分3更去翻嘅，但係佢咧咁耐咧都冇跟橙書俾翻個輪班津貼俾我哋咯，我哋分早中晚，跟住咧有時又打亂晒我哋啲更。但係佢又冇俾過呢啲咁嘅津貼俾我哋，跟住我哋之前曾經去投訴過啦，跟住咁樣佢就知道，跟住就威脅我哋，叫我哋唔好投訴啦，唔係呢就會即係就算我哋想轉工呢，都會叫高層俾我哋轉，即係轉翻公職啦。跟住如果即係佢又會精神上打下我哋咯，佢點樣打下呢？就有時會 call 晒我哋成班翻嚟開會，佢話就話開會，但係就係翻嚟鬧我哋，即係喺度。跟住有時譬如翻緊工咧，都會捉我哋個別嘅員工翻去入房咧，入房唔係翻去入房，跟住就喺度鬧咯。跟住即係乜都會鬧嘅佢，即係因個人而異啦。咁樣就搞到你即係好緊張啊，跟住搞到成個人都好憔悴啊。總之就好過分咯，我覺得佢哋個精神壓力好大係嘛？係啦，但係即係最大問題就係呢兩樣咯，精神壓力大同埋佢冇輪班津貼啊，同埋對所有人嘅係大部分人佢都係咁樣做嘅。好，阿陳生有冇其他意見添？冇啦，唔該。多謝晒阿陳生嘅電話。咁其實咧，據我所知就可能對於一啲感化院入邊唔同嘅老師啦，可能大家都承受住各種各樣嘅壓力嘅生活嘅壓力嘅精神嘅壓力。咁我知其實老師都好似提過，就係話有一啲嘅老師最近都可能因為種種嘅原因啦，而要離開咗佢工作崗位係嘛？係啊，咁其實最主要都係因為精神同埋工作上啦，以及自己家庭上面嘅一啲壓力啦。因為再講翻就係因為其實我哋而家接近1個月啦，我哋都係喺一個冇合約嘅環境裏面咧，係繼續咧為少年感化院嘅院生係提供一個即係而家已經係翻緊工，但係個合約咧就上個月未到咗期嘅。大家嚟翻緊工咧就係冇合約在身。冇錯。但係之前個情況係一般係應該係合約到期前你哋就會續約㗎嘛。冇錯。係。同埋喺再之前1期約，局方已經係表明就係唔會再延遲我哋嘅續約時間㗎啦。但係自從申訴事件之後咧，就比之前仲要遲得多。咁而家已經接近1個月啦。咁正都係因為各種壓力啦。頭先都有一位同事講到啦，雖然唔係係教師，咁都真係好唔開心。咁因為大家共事咗好多年，咁今日都又有2位老師咧，就終於叫做頂唔順啦。咁啱頭先放工前咧，就已經向局方交咗辭職信。咁都經佢同意啦，咁佢就話都希望咧可以喺呢度咧係幫佢宣讀佢嘅辭職信嘅。係啊，咁或者我宣讀個辭職信啦。仲有少少時間。法務局局長台監，鑑於近年來工作環境越趨惡化，局院兩方未能對有關教師之申訴問題施以具體嘅措施，使續約之時一拖再拖。另一方面，本人又持續承受教學組主管人員長期嘅無理不禮貌對待，有關問題令本人承受極大嘅精神壓力，現為向局方辭職，並按7/2008號法律第72條3款2項之規定，提前7天通知，確認本人最後之上班日為本月31日。好，因為呢個就係一位辭職嘅老師佢嗰個嘅即係聲明啦，可以講。咁但係其實對於件事即係發展到咁樣啦，我相信其實冇一方係贏嘅。對於無論係學生啦、老師啦、院方甚至政府，或者居然覺得而家應該點樣去進一步解決呢？其實我想回應翻頭先嗰位同事喺少年感化院工作嘅，佢講到話輪班冇津貼，的而且確呢，我哋有法治嘅。我哋係有法律嘅。現時嚟講，所有政府部門呢，如果要設
非正常翻工時間呢，即是輪班制呢，就需要呢行政長官批准嘅，佢可以下權俾司長。同時要問工會嘅意見，同唔同意呢個唔正常嘅翻工嘅時間？但係好多政府部門呢，係唔會依法跟足個法例去做事咯。所以法務局裏邊呢，肯定以我記憶之中呢，係冇問過我哋啲公務人員團體呢俾意見，兼夾司長一定呢係唔會知道呢件事嘅，因為佢哋經常都換嚟換去嘅。翻工嘅時間，其次就係我哋而家澳門嚟講呢，好多樣嘢都係唔公平。你譬如你賭場嗰啲莊荷呢，原來佢哋唯一獨孤啊，好係唯一種打工仔呢，就冇夜間工作同埋冇輪班津貼嘅，呢個好奇怪嘅事。但係另外一樣嘢就係咩呢？啱啱先老師都講咗俾我聽，佢哋兩位就辭職，其中一位呢，其中係醫科暨南醫科讀醫嘅，佢都叫我高生，你幫我揾份工啊！我冇辦法，我唯有呢就寫俾行政長官呢，俾佢嘅履歷俾行政長官。呢個係一個社會嘅問題噶嘛，唔係話佢哋呢遞咗封信就有份工喺出邊等住佢哋去做啊！佢哋都要揾份工噶嘛。呢個將即係你逼人走，而家就係咁樣啦。你逼人走，但係佢哋走咗之後呢，佢屋企人點呢？去邊度揾份工呢？呢個要政府解決噶嘛。你唔係話踢咗個波，公立就踢咗個私立，私立你自己自生自滅嘅咩？唔係噶嘛呢啲嘢。或者最後我哋聽到嘉陵觀眾嘅電話啦，有李生在線。李生你好。你好，大家好。係時間關係，可能首先講咧，就係因為嗰個所謂包工嘅問題。我相信呢，最好就有個包工，但唔係嗰個包工係包青天嘅包工，就出嚟審一審嗰班官啊。咁另外呢，就係呢啲咁嘅老師喺前線嘅，真係落咗好大嘅心機，而面對到咁多個問題呢，我相信啊，而家喺呢個熒光幕上面呢位老師呢，你嘅勇氣係好可嘉嘅。但係我相信，如果有可能呢，唔需要戴個口罩，因為點解呢？你戴唔戴佢都係咁對你㗎啦。你戴個口罩就只不過係話俾個對方聽，我唔想俾你見。但係你唔需要，你一下好全澳嘅市民都係支持緊你嘅。你哋嘅理念係為咗呢班年輕人去教育佢哋，但係佢受到呢個澳門政府嘅獄方同埋佢哋嘅方式去咁樣聘請呢，係對個勞工界，我唔係淨係對老師，係勞工裡面所有嘅勞工法例都係唔啱嘅。但係佢哋帶頭去違反呢一啲勞工法例，咁我哋點解做市民嘅，甚至乎做教師呢個咁有精神上面去支持呢班年青人嘅人都受到咁大嘅壓迫呢？我哋真係要好好檢討下。好，而家同阿李生傾到呢度先。好，多謝晒李生嘅電話。咁喺節目最後，我哋都睇一睇今日網上投票嘅一個結果啦。咁今日嘅問題就係話咧，對於少年感化院嘅老師嘅呢個問題啊，你有咩睇法呢？咁啊，選擇 A 教師權益被侵犯呢，就41%有18票嘅，咁啊佔最多嘅。咁啊 B 相關法規不完善呢，就20%啦，有9票。而 C 弱勢群體應該受到關注，就32%有14票㗎。而最後咧，言過其實故意炒作咧，就比例比較少嘅，4%得2票啫。咁或者最後時間啦，或者阿老師都簡單總結下，其實即係件事發生到呢度，你嚟緊有啲咩期望咧？首先作為少年感化院嘅一個老師，亦都作為澳門市民呢，我對院方所做嘅行為呢係表示徹底失望嘅。咁我哋成班老師亦都要好強調一點，因為我知道有局方或者院方嘅人員呢，想通過唔同嘅途徑咧去扭曲我哋嗰個核心嗰個申訴嘅要求。咁我都想喺度再次去強調翻嘅，我哋嘅核心訴求呢，同我哋去特首辦遞信之後，同局長所講嘅都係一樣，我哋要嘅係一個公平、公正同埋公開嘅調查，還我哋老師一個公道。就係咁多。好，明白。喺最後1分鐘到，高生嗰個調查嗰度係咪真係要整翻個獨立委員會啊？一定要嘅，一定要獨立委員會咧。如果可以直選嘅議員咧加入落去嗰個調查咧，會更加好，因為佢哋需要為市民咧負責任嘅，同埋交代嗰件事。我哋只係想知道個真實。咁你個真實唔露出嚟呢，我覺得呢方方面面呢帶嚟嗰個負面嘅影響好大，因為我哋而家見到佢哋教育緊我哋啲年青人，尤其是有問題嘅青少年，咁你帶出嚟就話特區政府係有兩個口嘅，一個呢就話俾人聽嗰啲理念啊口號，第二個呢就後邊呢做手腳咯。咁呢啲唔可以再繼續運作㗎啦，需要呢更加高嘅層面呢，尤其是由行政長官嘅層面呢，去命令你嚟解決呢啲問題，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嘅。
咁嚟緊咧，希望啦政府啦同埋社會各界繼續關注今次呢個事件之中嘅一啲老師啦，以至其實整個社會都應該一個老師嘅一個族群啦，應該關注，因為佢哋影響到我哋社會嘅未來，我哋嘅下一代啦。咁同埋就係一個公職嘅法律制度嗰方面，真係諗一諗點解長期以嚟特區成立咗13年啦，仲會有各種各樣嘅編制內啊、外啊、個人農戶合同啊、包工等等，造成嘅種種唔公平、唔平等嘅問題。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下個星期同一時間繼續同大家澳門開講。Flexibility causing grief, always trying to retrieve